嗱，年輕人啊，血氣方剛，好容易有上火嘅象徵，即係話生暗瘡啊、躁動啊，同埋咧便秘咁嘅情況。但係其實年紀大咗咧，都會有咁嘅情況㗎。年紀大咧就唔係因為血氣方剛喎，而係因為我哋咧休息不足、過度疲累，咁引致身體嘅機能方面咧就表現得唔好，而引致呢個上火嘅象徵。我哋咧就叫做咧陰虛火旺啦。嗱，當有陰虛火旺嘅情況嘅時候啦，我哋會睡眠差啦、疲倦啦、怕熱、口舌生瘡、便秘、尿黃、喉嚨乾啦，有時同埋會痛添嘅，眼又乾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就要煲一啲清熱嘅湯水啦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會用2個食材，霸王花啦，同埋呢個羅漢果。咁呢2個食材咧都係偏寒㗎，可以清除陰虛火旺嗰個嘅上火嘅病徵啦。另外咧，亦都可以咧治療呢一個痰黃咳嗽，就係呢個熱咳啦。嗱，或者乾咳都得，但係就不宜咧痰白而稀嘅寒咳咧就唔適合㗎。而我今日煲出嚟呢個湯咧，就亦都唔適合一啲體質寒涼或者脾胃虛寒、少食多瀉嘅人。但係對於年紀大、陰虛火旺嚟講咧，係一個好好嘅湯水嚟㗎。因為湯水本身偏寒啦，建議咧就1個星期飲用1次。嗱，我用嘅材料有40 gram 乾嘅霸王花，我就咧將佢浸熱水，就浸足1個鐘頭。另外1個羅漢果啦，300 gram 嘅紅蘿蔔，1條粟米300 gram，500 gram 嘅條狀小排就比較有切㗎。呢度咧就300 gram 薯仔，20 gram 嘅薑。排骨咧我就按嗰個骨節切開，跟住咧我哋就去飛水。將飛咗水嘅排骨擺落一煲2000 cc 嘅清水，仲有20 gram 嘅薑片擺啦。個羅漢果咧敲碎個殼，然後剝咗個殼出嚟。嗱，跟住成個羅漢果擺落煲水度啦。至於個殼咧就擺落一個湯包料袋。跟住棵粟米就面嗰啲衣咧就搣咗佢唔要，尖端燶咗嘅玉米鬚就剪咗佢，跟住咧就將嗰個衣同埋鬚咧切咗出嚟，分開佢。好啦，然後拎去沖洗乾淨。個玉米鬚同埋衣擺埋落嗰個湯包料袋，放落煲水度。個粟米咧就將佢切塊啦，擺埋落煲水度。個霸王花咧浸熱水浸足1個鐘啦，軟晒啦，我就拎去洗一洗佢啦，徹底洗淨啦，就將佢撕開。薯仔洗乾淨，個小薯仔咧就切半。紅蘿蔔就推皮，然後切滾刀塊。準備好晒啲材料，我哋可以開始煮啦。嗱，首先就大火煮滾，滾起啦就轉細火煲佢1個鐘頭。加入紅蘿蔔、薯仔，冚返好佢，再煮半個鐘頭。
1.5茶匙嘅鹽，將佢攪勻啦。嗱，咁就做好呢個美味有益嘅湯水啦。